Hello， 大家好，我哋係 Scene Candy Sisters。好，其實咧今個 week 咧係我哋翻到嚟係寫記啊。咁其實今次唔係我哋 Scene Candy Sisters 騎劫呢個 channel， 我哋有 Carol 喺我哋當中。C 係喎。咁今個 week 咧，其實就係講關於寫記啦。咁唔知大家有冇 keep up 到呢一個嘅 practice，繼續咧去到睇我哋嘅40天靈修操練計劃啦。咁但係如果冇睇到都唔緊要嘅，大家可以聽完我哋今次嘅 podcast 咧，都係去重溫翻某啲嘅章節啦。咁希望大家都可以喺入邊有啲嘅反思。咁我哋首先咧，好想問下大家。近日咧有冇聽過一個好 hit 嘅 terms 就係高級嘅大人啊？係冇聽過嘅。哦，我都係啱聽到啫。哦，嗱，其實咧高級大人嘅意思咧就係講嗰一啲咧經驗豐富啦、經濟獨立，可以處理到屋企啦、文件啦、人情世故或者健康等等問題嘅一啲大人。同埋佢係有一個嘅意思，就係由一個被照顧者升級為照顧者。咁其實咧喺聖經入邊咧，其實耶穌好明顯就係一個表表者啦，即係佢係一個高級嘅大人啊，甚至係一個嘅 servant leader 啦，去到僕人嘅領袖，去到服侍我哋好多唔同嘅人啦。我想問下大家，你又覺得自己係一個咩級別嘅大人？同埋其實有冇發覺你自己係幾時由被照顧者變成照顧者咁樣呢？我覺得自己係一個非常初級嘅大人啦，因為咧可能我年紀比較細啦，但係都唔可以唔認老，即係好似啱啱初出嚟社會做嘢一段時間啦，即係都好多嘢要適應，同埋好多嘢係需要向啲大人去學習咁樣，咁所以即係仲係一個學習嘅階段嘅時候，自己仲係一個非常初級嘅大人啦。咁而且即係如果你話點樣係從一個被照顧者去到照顧者，或者呢個兩者嘅關係，我覺得係譬如話可能佢喺某啲能力上邊咧，佢係即係被照顧者係需要用上嘅，即係例如係可能我大力啲，我就會幫個被照顧者去推輪椅，或者係幫佢做一啲嘢，即係佢需要嘅。又或者係我經濟上可能比個被照顧者可能比較好啲，咁可能咧就會喺呢一度有少少嘅 support 或者其他唔同程度嘅支持咁樣。又或者係一啲可能喺某個知識層面上面咧，佢係比較豐富係啦，咁所以咧喺呢個照顧者佢就會去幫呢個被照顧者咁樣，即係可能係唔同程度上面兩者都其實都有需要，但係睇下邊樣幫邊樣咁樣，即係有少少係唔同方面，可能係有唔同級數嘅大人。係啊，但係我就覺得我所有嘢都係初級嘅大人，不過即係慢慢都會步入去一個中級嘅大人咁樣啦，即係始終好多嘢都係喺社會上面會學識，又或者係喺人生嘅階段上面都會認識到自己係啦，不斷升級、不斷升 level 咁樣認識到自己更加多咯。係冇錯不過喺我眼中，我覺得思喬係高級大人喎，思恆都係喎。係因為咧呢個 term 都好得意啦，即係比較新啲咁樣。咁咧今朝咁啱我同我老公有 message 講開，咁佢有聽過咁樣啦。咁咧佢覺得我都算係高級大人嘅咁樣係啦。咁因為喺佢嗰個定義裏邊，其實咧特別係我諗喺屋企係啦，當你喺父母嘅眼前，其實你係一個大人啦，定係小朋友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咧，其實我諗如果即係我諗翻我自己啦咁樣，咁我覺得咧都係睇下係咩狀況。咁可能大家即係見到Carol 轉多人喎，係啦，即係喺教會度服侍，咁好理所當然一定係一個照顧者啦，係啦，好似媽媽係啦嘅角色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可能翻到去我屋企係啦，喺我媽咪面前咧，佢依然覺得我係好小朋友，好多嘢都會即係咯，好照顧咁樣咯。係啊，所以我諗其實每個人可能做一個
照顧者嘅時候咧，總會有啲地方你會覺得攰咯，係啊，你會好想可能暫時係咯放低呢個擔子，係啦，喺一啲你好舒服或者喺一啲你覺得哇可以好 carry 到你嘅人面前，你會好想係啦做翻你自己咁樣咯，係我諗每個人都會有呢啲經歷咁樣，係有得選擇可以做翻一個初級大人都係好唔錯。係啊，係好幸福。又或者你可以 switch 㗎，有時你係一個照顧者，但係咧可能你翻到屋企咧就即係我能量輸出晒咯出邊，但係我翻到屋企我係要做一個被照顧者，冇錯，而屋企有另一個照顧者去照顧你嘅時候，咁即係咁你嘅生活就會有得到平衡咯，而唔係你長期都係一個照顧者會覺得好攰。冇錯，係啊，絕對係啊，係啊，所以如果將呢樣嘢放喺侍奉上邊，係頭先即係提到耶穌都係一個 servant leader，我諗喺我哋每一個侍奉嘅人裏邊，其實都唔係淨係話我不斷去服侍人或者係啦，我去照顧其他人，因為咁樣真係會死㗎，係啊，即係我哋一定會有一日會 burn out。咁但係所以我自己回顧，其實侍奉裏邊都試過有啲 moment 係覺得自己不斷好多 output 咯，就覺得哇乾晒啦，哇上帝我已經頂唔順啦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去到一個位係神都提醒自己其實耶穌佢嘅生命係點樣？就係即係佢一路去到服侍，但係咧佢都有啲 moment 係會選擇同門徒要我退一退，要靜落嚟要去禱告。咁我相信係好似頭先思喬所講，就係啦，有啲空間，當你安靜翻落嚟。係啦，去到你都需要有嗰種 input，然後你先可以繼續做一個照顧者咁樣咯。非常贊同嘅，我都心同感受。可以遲啲再分享下一啲 burn out 經歷，因為其實咧接下落嚟咧，我就好想問關於一啲好接近死亡嘅問題啊。因為頭先其實都有即係 Carol 都有分享到，可能我哋會服侍到一個狀態，好似好想死咁樣，好攰咁樣。其實咧喺路加福音9章24節嗰度講咧，凡為我喪掉生命的，必救了生命。其實我哋會唔會都有一次係好接近死亡嘅經歷呢？會唔會我哋當中又有啲咩反思？可能其實服侍到好接近死亡都係一種經歷嚟嘅喎。你哋有冇啲咩可以分享下？我嘅經歷呢，就反而我諗起呢個係可唔可以話係我嘅呢？係我屋企人咯，係啊，即係真係經歷我爸爸係即係喺9年前佢因為即係病 cancer 咁佢離開咁樣咯。咁其實呢，對我嚟講呢，呢一個嘅事件啦，係呢樣嘢，其實對我嚟講係我第一次係覺得死亡係咁近咁樣咯，係啊，咁特別係因為我爸爸係喺一個好短嘅時間之內，即係知道佢係即係有胃癌啦，係啦，已經係擴散，咁到佢發現，到佢走，其實係1個月時間啫，係啊，咁其實我哋全家人都好難接受，係，再加上我爸爸其實本身佢係未信主嘅，係，咁所以嗰陣時其實我哋全家都即係好傷心啦，咁我基本上我屋企人都係信主，除咗我爸爸之外，咁所以嗰陣時我哋都知道其實醫生都講冇嘢可以做㗎啦，已經唔可以做手術等等咁樣，因為去到即係已經擴散晒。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心裏邊只係祈禱係爸爸快啲信耶穌啦，我哋喺天家嗰度係啦會再見咁樣，咁所以就好努力咁樣喺醫院嗰度都係即係同爸爸去到分享啦，咁好感恩嘅，因為我爸爸其實係一個都好硬頸啊，對於信仰係啊，咁佢係一個消防員嚟嘅，其實我爸爸咁亦都係佢年輕嘅時候係好大隻，即係好高大啊嗰啲，所以你可以想象佢其實佢唔係好怕死亡，因為佢做消防員，其實佢成日都會出入火場，或者佢會見過好多呢啲。咁但係我諗去到人生真係呢個階段，佢發現其實生命唔係佢能夠去控制嘅時候，我諗係佢第一次開始諗其實佢真係需要耶穌咁樣咯。咁所以我咁大個女係我第一次見到我爸爸係喊係流淚，就係喺即係醫院嘅時候。咁喺嗰個即係過程，其實我見到係佢真係一個位，我哋同佢傳福音，佢係信咗而佢去接受咁樣咯。咁跟住到佢信主之後喺醫院牧師同佢有一個嘅灑水禮啦，係啦，佢接受咗。咁但係跟住好短時間之後咧，佢就已經即係離開，佢就翻返去天父嗰度係啊。咁我諗嗰個經歷其實對我嚟講係覺得生命係真係好脆弱，同埋唔係我哋能夠控制咯，係啊。即係當嗰下我好熟悉好親愛嘅爸爸喺一個好短時間之內去離開嘅時候，即係我會諗好多究竟人生係咩咧？係啊，即係我哋嗰道氣啊，人生有嗰個氣，其實呢個生命氣息咧係上帝俾我哋咯，係啊，即係冇人能夠控制，唔會話我要
留多1秒，我留多1分鐘，唔係我哋能夠決定咯，係咁，所以我諗喺呢個度裏邊咧，我會發現我哋所相信嘅主俾我哋一個真係好好嘅一個盼望同埋一個新嘅生命，特別是係啦就嚟係復活節啦，係啦，咁我諗當去諗到係啦死亡同埋復活嘅時候，我覺得喺爸爸呢個經歷裏邊咧，比我更加深刻去知道究竟復活係咩一回事咯，係咁，所以雖然係好難過嘅嗰段時間，但係我因住呢一樣咧，我自己好感恩咯，其實係係咁，所以我諗如果你話同死亡係最近嘅經歷，我諗呢個對我係一個好深刻嘅一個經歷咯，真係係我都聽到好深入。係咪但係都其實真係當我哋人去到即係最軟弱嘅位，先知道我哋會需要上帝，即係先會見得到自己嘅渺小，同埋喺真係去到最後嗰一刻嘅時候，先至會反思到其實我哋可能有好多嘢捉緊，其實都唔係好重要。冇錯，係啊，啱啊！我呢啲經歷咧都係差不多，係即係都係啲休克啊、食物中毒啊咁樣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去到一個我完全係非常軟弱，係自己控制唔到嘅時候，但係又好辛苦嘅時候，即係嗰一刻就會諗，哎呀！即係我永遠都係咧去到呢啲，即係又屙唔出啦，跟住又即係一係又屙嘔啦，即係呢啲唔知出唔出得街，你自己打格啦嚇。跟住即係好辛苦嘅時候，你真係全晚攬住個廁所，跟住仲要唔喺香港嘅時候，即係永遠都係祈禱嘅。我都係主啊，你究竟想我點啊？我而家真係好辛苦，我認晒錯噶啦，我知錯噶啦，你唔好再俾我咁辛苦啦。即係我次次去到呢啲位咧，都會一定係祈禱先嘅，因為我覺得咧，神一定係想我即係反思下自己，你究竟你做緊啲乜啊？咁樣或者你做錯咗啲咩？你呢個時候你好諗下啦，平時又唔諗咁樣，即係去逼到死角埋牆嘅時候就俾個時間自己去諗咯，跟住就即係去同神祈禱，跟住究竟。即係反思究竟神你想我點啊咁樣，係啦，即係去到某啲位咧，就係即係我就會求神你俾我唔好咁難受咯，我知錯噶啦咁樣咯，即係係啦，我就係呢啲咁嘅經歷啦，係啊，咁但係即係咯，即係好似 Candy 咁樣講啦，即係去到自己好軟弱嘅時候，自己都控制唔到，即係究竟神即係反而要去捉緊神咯，係啊，因為你自己都掌管唔到自己，即係神就係掌管你嗰一位。係冇錯，我諗都係喺呢啲即係唔同大小嘅 moment，或者係我哋成個人生裏邊，可能都會有唔同時間點。上帝都會透過唔同嘅經歷啊、唔同嘅人咧，去到提醒翻我哋自己嘅生命啦。個焦點放翻喺神度啦，甚至可能係即係。都係激起翻我哋有嗰種嘅迫切性啊！因為即係其實天國近了，可能成日都睇聖經見到咁，但係係咪真係近了？你都要 feel 到你先會有嗰種嘅迫切性㗎嘛？咁所以可能喺即係我哋人生裏邊都會遇到呢啲唔同嘅事，去到提醒到我哋啦。咁然後喺經文入邊咧，其實都有即係比喻到我哋門徒嘅生命咧，就好似一粒麥子咁樣，要落到地裏死了，先可以結出許多嘅籽粒咁樣。咁其實咧，喺我哋可能人生唔同嘅軌跡裏邊經歷過唔同好近死亡嘅一次之後咧，有冇啲咩其實你發現你一向係會捉得好緊，但係喺嗰個 moment 你覺得可以捨棄去翻去神嗰邊咁樣咧？我覺得先捨棄自己嘅諗法先啦，即係因為可能自己即係人咧都會有好多自己嘅聲音嘅，係啦，有好與壞啦，咁但係即係。要判斷呢啲係咪自己嘅聲音嘅時候，不如就將呢件事去擺上去祈禱，就讓神去直接同你講啦，即係唔好轉彎抹角啦，咁樣即係唔好自己諗太多啦，係啦，咁就即係俾一個時間去自己同神去親近，讓神咧即係直接去話俾你知。即係究竟你可以點啦？咁樣就合乎神嘅心意咁樣咯。冇錯，同意啊，係啊，所以係咯，我諗死亡即係講到好似一個人生嘅限制裏邊啊，係啊，我諗正正喺啲限制裏邊，我哋知道更加逼自己去諗啊，其實乜嘢先係最重要咯？係啊，就算你話喺教會嘅服侍或者係啦，都係好有意義，或者可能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做緊啲好嘅嘢，但係可能真係去到面對死亡或者呢一刻嘅時候，你會諗到底乜嘢先係真係係最重要？
係上帝要我去做嘅咧？係我諗我哋喺裏邊會好知道咯，係啊。咁我諗係真係去到呢啲位，其實發現原來上帝係好似頭先思喬講，再一次提醒，究竟係啦，乜嘢係自己諗法，咩係上帝諗法，係啊，都係一個過程咁樣。你哋會唔會可以分享下有一次就係經歷完呢個之後，你之後有啲咩改變咁樣？先係啦，就分享，因為即係屋企人嘅離開啦，係啦咁樣。咁我諗對我嚟講係更加珍惜係啦，我嘅屋企人咁樣咯。我諗喺嗰個時間分配同埋你嘅心力上邊，你會知道唔同嘅，係啊。咁即係譬如可能自己都一路侍奉都係忙碌咁樣，咁但係你會知道其實家庭都係好重要咁樣。咁我諗喺直接就係嗰個時間分配啦，同埋自己個心思究竟我放喺邊度多啲咁樣咯。係咁我會睇到其實家庭都係一個上帝俾我一個好好嘅禮物咁樣。咁我覺得更加珍惜咯。係咁所以。當我爸爸走咗之後，其實我都成日睇翻，同佢嘅 message，原來好多時咧，佢都問我，今日翻唔翻嚟食飯啊？咁咧，我嘅回應就係，今日有啲忙啊，唔翻嚟啦咁樣。係咁你問我，其實都會有啲後悔，覺得，如果係啦，當初即係係啊，就會覺得，我好想有更多時間係真係陪伴咁樣，係啊。咁但係我諗，即係我哋唔知道啦，係唔知道自己生命係點樣。咁坦白講，可能我自己都會諗，會唔會隨時上帝要係啦召我走啦咁樣？係咁嗰陣時都會諗，其實仲有嘅時間，其實我點樣去好好運用我嘅時間，上帝俾我嘅一切，係真係好好去為佢而活咧，咁樣。咁呢個係一個係咯對自己嘅提醒啦，咁樣。Carol 講起侍奉咧，我都諗起你。其實咧，即係要捨棄嘅就係自己對侍奉嘅嗰份執着啦。即係可能咧唔一定係神要你去做呢一個侍奉，又或者係你覺得係神要你去做嘅侍奉。但係有機會咧係。你可能認為自己喺呢方面比較好嘅啫，係啦，即係我以前就係會有咁樣嘅經歷啦。咁但係咧，即係退後一步咧，即係當我 burn out 嘅時候，我就會自己去反思啦，不斷地反思，究竟其實點解我放咁多時間去侍奉度咧？係咪真係自己中意？係咪即係自己開心？係合神心意？即係唔好話合唔合神心意先，自己開唔開心先？即係做到已經好大壓力、好辛苦嘅時候，咁呢一個係咪侍奉咧？即係當時就會咁樣諗。咁但係即係我自己退休或者係即係自己反思嘅時候，神咧就俾咗一個好好嘅一個引導嘅方向，就係 prioritize 啊！你要將啲嘢咧排先後次序，緩急輕重。即係好多時咧就會覺得侍奉就係一切噶啦，冇咗我唔得㗎咁樣。即係呢個諗法可能要捨棄一下，要放低一下。即係其實可能。退後唔做呢個侍奉，又或者係交俾其他人做，唔好自己做晒，可能自己更加舒服。然後呢個侍奉會更加豐富，咁人哋亦都可以接觸呢一個侍奉，亦都可能人哋嘅生命亦都更加豐富。係啦，即係可能呢一個係神嘅意思咁樣，而令到自己咧更加舒服咯。咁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反思。係啊，哇！呢個絕對係先死而後生。exactly 咯，係啊，破碎咗，係啊，即係佢一啲唔啱嘅觀念或者一啲嘢，係啊，俾一邊都係 enjoy，同埋係可以真係係啦，去經歷到佢咁樣。其實係完全活現咗頭先麥子嗰種嘅比喻，其實係即係落咗一土死咗，然後生咗可能更多其他嘅果子出嚟，祝福咗其他信徒喺弟兄姊妹嘅生命喺嗰度就結果子。冇錯。咁去到最後啦，想問下大家，其實都過咗一段時間，可能喺呢啲經歷完死亡嘅事件之後咧，都過咗一段時間，可能去到今日啦，會唔會都沖淡咗一啲嘅迫切性嘅感覺？但係可能喺今次嘅 podcast 再喚醒翻一啲嘅記憶啦。咁會唔會有啲咩你都希望可以透過今次嘅 podcast 同觀眾去到鼓勵佢哋，同時都鼓勵翻自己咁樣咧？係。我覺得每一年嘅復活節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機會咧，讓自己同神咧嘅關係更加拉近嘅。即係當然唔可以話全年都唔拉近啦，唔可以淨係呢個 period 去拉近啦。但係即係復活節嘅真正嘅意義係，即係神為我哋犧牲，讓我哋即係佢釘喺十字架上面去洗淨我哋嘅罪啊嘛。即係其實我哋大家都係罪人，即係好多嘢其實自己捨棄嘅時候，最後神賜俾你嘅係會更加多咯。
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大家去捉緊神咯，每一日咯，就唔係即係淨係復活節去捉緊啦。咁亦都可能喺侍奉上面或者生活上面咧，都係先反思究竟神俾你嘅意思係如何咧，而唔係隨住自己嘅諗法去做咯。我聽過有一個比喻咧，正正可以回應頭先司教所講，就係咧我哋成日咧捉得好實啦。咁咧你手裏邊嗰個係咩咧？係一個五蚊銀嚟嘅喎，係啦。你覺得喂呢個5蚊銀就係我全部啦，我最值錢就係呢個，我唔可以放手噶，我放咗就冇啦。但係其實上帝好想俾咩咧？佢想俾個10蚊銀你。當你淨係捉住個5蚊你唔放嘅時候，其實上帝有更多更好嘅嘢俾你，但係唯有你打開，你要擠低，佢先可以將更好嘅俾你咯。係咁，所以我諗呢個都係一個信心嘅經歷咯。係咁，我相信即係弟兄姊妹喺呢40天係靈修操練當中，我諗當我哋一路經歷呢個係一個旅程一個 journey 嘅時候，其實係我哋嘅心咧更加願意係我放低自己，而我俾上帝咯。係咁，我相信都係好似頭先大家所講，係就係呢段預苦期，其實就係點樣讓聖靈喺我哋當中係繼續去更新我哋咁樣係啊。咁如果對我自己頭先講到死亡呢個主題嘅時候，我諗對我嚟講，我係真係好好去活好每一個 moment 咯。我覺得上帝所俾係啊，即係唔好覺得好似我今日健康或者我可以做到呢樣嗰樣，其實絕對唔係我可以控制或者我做到啲咩。我覺得每一樣都真係恩典咯，係啊。咁我諗當我咁樣諗嘅時候，其實會更加感恩啊。係我知道我可以做到呢啲嘢，我可以咁樣可以係啊，好似頭先講高級大人可以係啦去照顧人嘅時候，其實呢一切都真係上帝俾我能力咯。係啊，咁當然去到你話攰或者咩時候，咁上帝容許你你休息下咯，唞下咯，係啊，再一次享受佢嘅愛，咁以至我可以繼續去到服侍。係咁，所以我諗當係啦去到呢個位嘅時候，係真係好好珍惜啦。係啊，moment 亦都係真係去盡力活出上帝係啦，俾自己可以去做到咁樣咯。好啊，是感恩啊，yes。同埋活在當下，係啦，好多謝今日你哋兩個咧，今日上嚟我哋 podcast 度分享啦，亦都好開心，我哋傾咗好多好有趣嘅事啦，同埋都即係聽到好多大家好近死亡嘅經歷嘅分享啦。咁相信咧我哋聽完我哋由一個高級大人一個現實版，其實我都聽到我哋其實喺教會裏邊都可以有一個高級嘅門徒版喎。即係其實都係同樣，我哋可能做好多服侍都會攰嘅，但係我哋同時都可以容許，即係其實上帝都會容許我哋可以休息下，冇錯，同埋去到即係讓我哋嘅生命係不斷砍掉重嚟，再不斷去到滋養同埋祝福唔同嘅生命咁樣。絕對係。咁好多謝大家今日上到嚟一齊去到聽啦 ，Thank you， 多謝 CCC， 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 ，See you in next video. Please subscribe, comment, like, share，拜拜。